請問你平時聽唔聽粵語歌啊？聽啊，做咩？聽啊，聽都有時都會聽。平時中意聽邊個歌手嘅歌？聽自己喺浴室嗰度唱嘅歌。咩都聽啦，冇話邊個歌手特別中意聽嘅係。尹光，我中意聽林子祥嘅。我哋呢度有粵語歌挑戰，贏咗有獎金，要唔要嚟玩下？有幾多錢88蚊。我滿分就有88。係。我咁交我啦。800蚊可以啊，係800入去。好嚟，走。獎金啊！快啲啊！忘記我，幻想坐太空船。好熟啊呢首歌，幾個字㗎？你知唔知？2個字㗎？昨天。咁佢係得一個答案2個字㗎嘛？你唱歌啦，可以啦。感覺太不爽，原來他不夠愛我。樓梯中再拍着吉他，路會遇上風。喂，叫嗰個張天賦入嚟啊，俾佢聽下。係 Good Time 喎，佢又唱咗出嚟咯喎。曾力竭才想放，曾面對才想去躲。好熟呢首歌啊！但係可唔可以俾錢聽多次㗎？搏一搏嘅啫喎呢個。又呃咗喎！兩人對唱嘅，一咪再聚，一咪聊再聚啊！又啱咗喎！偏不敢見光，誰夠膽公開這種關？好熟啊！獨活啊！啱咗喎！又啱咗咯 ，picky 咁啊，佢就 picky 咁咪揀咯，喂7題咯喎，喂好有機會喎。當做和你擁吻，共你有個過去。圍住一單，我已經啱咗7題咯，盲揀一首，呢首真係盲揀啦。乜2024年嘅粵語歌識 Q 啊？可以啦，可以啦。Out！會跌痛也會哭，教會我要記得深處的悸動。唔係呢首唔識喎。唔係呢首都唔識。知名嘅名都冇，我冇聽過嘅，但係我可以排除，因為重口味同埋人來人往都係聽過，啱咗。在昨天裏，昨天裏好事實，其實我唔知啊，亂估。望望身邊應該有，已盡有。何飛倫係真係。哇！呢個咁搖滾，謝霆鋒，聽到謝霆鋒把聲。公主抱，因為擁抱，聽到擁抱。失去，但在你的懷裏，我們兩位一體，不要緊一抱緊得。半邊生命。誰亦說得意，得我在反思，共他的相處。呢把聲應該係 Aga， 唔係。哇，啱落手喎！差啲，我啱咗7首，唉。好叻咩你？叻你少少。Out！ Miwa， attention 咗，我聽到佢首歌詞入面有 attention。林家，我聽到呢個會令人眼瞓嘅聲，我就知道係林家謙啦。但係咧，首先佢唔係4月物語，因為4月物語我好中意聽嘅。跟住 D 咧，一人之境我聽過，所以都唔係。所以我選擇 B 無答案，啱嘅。呢個好簡單啦，佢已經歌詞入面已經有咗佢嘅答案啦，所以我選擇 A，啱個。我願你可以快樂，自由回蕩在別嘅殘破軀殼。佢呢首歌啊，佢唱出嚟好似係一種靈魂出竅嘅感覺，所以我選擇 D，靈魂有路，係啱咗嘅。佢果然通過佢嘅歌聲可以知道佢嘅歌名。佢首先咧就絕對唔係美男子圖鑑啦，因為咧佢就非常之青春活力，美男子唔會青春咁青春活力嘅，所以我覺得應該係3全死國美少女戰士。錯咗美嚇，佢真係好適合喺美少女戰士喎，跟住西拉妹變身嘅時候咩西拉妹，跟住噔噔噔噔，我係啱咗5題，錯咗5題嘅，我係唔開嘅。Out！ 總算才拍戲，乾杯酒喝掉，霎眼想起了。咁新嘅呢個歌，有冇得重播㗎？冇㗎。
啲撞我都冇聽，我冇注意聽佢歌詞唱乜嘢。啊唔係，我聽到乾杯酒啊，我揀 A。答啱咗係咪啊？要記住識做，喂你老婆打俾你喎，偏偏剛好聽到叫老婆識路。應該唔係遲了悔改，我聽過遲了悔改唔係咁嘅。哎呀死，成日都諗翻起前一首歌咩乾杯酒，唔通呢首又係米酒？就米酒啦。啱咗。完了吧，如無意外，好好戀愛，開始該好好戀愛。簡單喎。過去數個月裏，有數十個也許暗於得失裏。呢4首歌我都未聽過，好似呢4首歌都有啲意思相近喎。哇，今次真係不得了，得了不得了！哇，我4首都未聽過。陳嘉欣你真不得了。你面對我受挫，比起我更在意。其實4首我都好似未聽過，但呢個歌詞好似讚緊個女仔，揀 D。答啱咗啊！誰也不想這段愛跌入這狀態，不知所好似都有加入歌單，但係根本分唔清呢4首係邊一首。我估慢性分手吧，應該啱咗。想起以前作的歌，仍覺超白，茫然步入地鐵站。哇，李克勤嘅歌排除一首飛花先，活着為求什麼啦，就揀活着為求什麼，答啱咗。紅海極荒，寂寞極難，10萬件衫穿不上心間。哇，呢首歌未聽過。首先排除 A 呼吸有害，佢把聲有啲似毛毛咪，我揀佢。透視啱咗。懷念你，懷念我，曾共對偉論偉大得似天。呢4首我都唔係好聽過，但係比較似愛我請留言，啱咗。當時無知，傻孩子無疑生有夢兒，無名只看着他真實。我唔記得咗呢一首嘅名叫咩啊？但係呢一首歌喺我收藏歌單入邊，我都幾經常聽嘅呢段時間。心頭大石咯，比較錯咗啊！我應該哼翻落去㗎，再哼多2句就到啦。錯咗一題，錯咗一題啫。咁而家最高分係邊個啊？大聲話俾我知，陳嘉欣，耶，88分，係有滿分先有㗎。邊個滿分？0人。咁你好應該改規則啦，係咪？咩順延俾嗰個最高分的人？唔得，我哋要遵守遊戲規則。喂，你口窒喎，嚟過嚟傾下，即係你都有心啦。